到一個比較靚啲嘅位置啦。一起步嘅時候啊，咁啊前面快嘅馬呢都好平排啊，辣得很彩福埋邊健康歡笑內蘭加州議長最出兩隻小龍兒同埋一片光明啊，後一陣嘅馬內蘭關星共贏啦，再開心又放唔到啦，中間幸運歡笑，出邊呢有馬克羅斯包咗落尾紫色衫呢就西方快車嚟㗎。好啦，咁啊跑對對面直路中尾段啦，咁啊過呢個1000米嘅段處，前面帶頭嘅馬呢，咁啊就係呢隻辣得很啦，咁佢就可以埋到嚟咯。跟住第2位呢，咁啊有呢隻小龍兒啊，第3位健康歡笑，咁啊出邊呢仲有隻一片光明啊，內蘭第5加州議長，咁啊再喺外邊馬克羅斯呢留翻住嚟跑啦，咁啊內蘭關星共贏，中間彩福出邊尾3再開心尾2幸運歡笑啊，暫時殿後嘅馬呢，仍然係嗰隻西方快車嚟㗎。好啦，咁啊轉翻入直路咯。辣得很放，中間小龍兒，出邊一片光明。內蘭第4加州議長，出邊啊馬克羅斯啦，馬林中間白衫係彩福啦，咁啊埋邊博位幸運歡笑，揈到最出嗰隻啊就西方快車啊！好啦，鬥到嚟最後300米到啦，加州議長埋邊佔先，但係外邊西方快車衝上嚟嘅勢相當勁啊！在中檔位置嘅馬呢，仲有一片光明，出邊再開心，最後50米到，西方快車外邊湧上嚟過晒贏緊呢場賽事㗎啦，跑第2名。加州議長，咁啊第3名嘅馬呢，好近喎，健康歡笑，出邊再開心，中間夾住呢，就一片光明啊！咁啊結果呢場賽事西方快車爆尾轉彎掟出去大外檔，都喺外邊冚人好啲啊，有啲內閃添啊！最後加州議長慳晒㗎啦，跑到好靚啊！第2、第3名近啦，健康歡笑，再開心，中間夾住一片光明。西方快車贏馬莫雷拉，跑第2名3號嘅加州議長國能。第3名7號嘅再開心奇普敦，第4呢6號嘅健康歡笑，都犀利啊！出邊一冚就過晒啦，犀利嘅，你睇翻前次嗰個績啊，好犀利㗎啦佢。